我哋搞幾年做翠環啦，嗰陣時市場都好難買得到㗎，一年買咗十幾萬條啊，唔係斤喎，一條有十幾斤㗎喎。喺東莞食翠環，梗係我哋台園村啦。當年叫我買魚仔啦，依家就應該係買魚佬啦。我哋中山有600幾畝魚塘，專門養翠環，食法可以從頭食到尾㗎，連條魚骨魚腸都唔會浪費。條魚養得夠乾淨嘅魚雜先可以打邊爐㗎。最高峰我哋都做過20-30種食法咯。魚如果要去到我哋咁嘅質量，係好難做到平都做唔到靚。你以為喺市場買條魚翻嚟就開到店咩？因為餵豆一定要食得夠，又要吊水，咁我哋捉魚嘅時候就要溫柔啲啦。因為受咗傷嘅魚咧就容易有腥味。點解我哋一定要瘦身咧？因為太油脂咧就會入味。市場佢係計斤去賺錢㗎嘛。咁如果一瘦身嘅，咁咪蝕死咯。除咗翠環魚片、魚腩、魚骨，咁我哋亦都會有一條魚入邊嘅魚鰭，我哋做個砂鍋要4條魚咯。萬港店喺呢個鋪位做咗16年啦，4月份要搬去對面啊。臨搬之前，希望做翻個大福利俾啲粉絲過嚟食翠環喎。